老闆，你哋平時係點覆客人嘅呢？俾5秒你諗下。答案梗係4啦。老闆最怕會 miss 咗 message， 冇咗個客。最聰明嘅方法梗係用自動化啦，覆個信息啫，唔使再逐個 app 開嘅。一個價錢就可以一次過用晒20幾個工具，電郵、CRM、AI 助理、SEO， 仲有無限表單同 landing page， 全部一個平台搞掂，慳時間又慳人手。快啲 click profile 睇睇啦！